開翻錄播先。我呢個係重奪翅膀之路，特登出一集重奪翅膀之路。開掛，喺度嘅喎應該。3-3幾喎？你話3310咯。3313。3313係咪呢邊啊？呢邊啊？呢邊有冇得上？行先咯，喺室內啊，睇張圖啊。唔係呢個上高咁樣。室內呢度冇地方入㗎。睇埋呢度係咪咯？睇張圖係室內，唔喺度啦咁。室內有水嘅咯。室內有水，會唔會喺下低嗰啲水球嗰度咧？咁3313啊都話。呢個瀑布。呢度咧？有一次喺呢度向上爬。向上爬。呢度爬唔爬到？呢度爬唔到瀑布啊！阿哥。翻瀑布爬唔到喎應該。瀑布爬唔到咩？翻去先，我哋試下咯，試下。即係游上去。有冇咁陰間啊？冇啊。游唔到咩？我哋行正常路先啦。正常路係咩啊？正常路入咗去個室內度先啦。咦？呢度係咪可以落去啊？唔係啊，我哋原本喺呢度上嚟㗎，做乜嘢啊？係咩？係。呢個噴上去先。咦？呢度先係。室內嘅。呢度已經過咗。拉，呢啲就得。即係佢呢個瀑布又可以游到嘅。呢個係噴泉啊，咩瀑布啊？咁呢條係唔啱啦，呢條路㗎。唔係，我話嗰邊有。呢度落去睇下先，不如呢度落去睇下。哇！開咗攻略都揾唔到。但係我唔知點揾喎，上次究竟喺度點揾？可以游。我哋試下行正常路先，我見到佢正常路可以入去比較內部嘅位置。要上高啲先，呢度上唔到高。3313啊？係。上個平台先好似阿奕哥。誒！我隔離有隻雞嘅，但係救命嘅真係。哇！超晒。哇！阿奕哥救我哋啊！慢啲，未必得。好廢啊！算啦，翻去啦，阿奕哥。抽咗。係啊，對嘅。阿奕哥個頭發光嘅真係。去邊啊？跳！叫佢睇下先。跳 ！OK， 翻落去先。我又係呢個嘅。哇，係咪咁陰間啊？3313。咦？呢度333咯。喺室內㗎。入去揾下咯。Oh my god！哇，咁陰間嘅收得，收喺室內㗎。哎，有見到啦！哇，咁明顯呢度啊，藍天任啊，呢度啊。唔係室內，佢夜晚啊。10 wins bro。係啊，有 achievement 啊。收隊。OK， 重開。出去。重開。爆機，正式爆機。邊度有咩 win 啊？哦 yes。 Use win。 你開火。Come on。可以。放肆。好放肆啊！你真係。見到啦。有日係咩密碼？有日咩密碼？有日。佢點解錯誤密碼嘅？啊，真係㗎。不思進取嘅你真係。因為我右撳唔到個 capture 嗰個，即係。你真係弱智啊！我仲信撚咗，老實講。係。俾你逼撚到。OK。終於可以親身見到阿爸，着翼啦。哇！開咗。咦？入咗嚟喎你。點解我係咩嘅喂？咩啊？我係邊個？我係阿伯啊？呢個咩嚟㗎？咩？我係阿伯啊？
咁我呢個咩嚟講長髮男，我變咗中意係最後一集，我中意重回自我係長髮男啦。 OK，由頭開始玩。 OK， 係咪輕鬆爆㗎啦？ 3隻雞喺嗰度，跟住哇，都幾廢喎！需要呢嚿嘢咯，完全。我想問我呢隻翼再通多次關咧，係咪會俾人重局咧？其實應該唔係。我唔信，我哋要試下嚟，我哋重新爆個機。我哋用呢個拉花毛咯，出去點解要玩呢個拉花毛。可唔可以玩埋星星玩拉花毛咧？我想問。拉花毛係咩？咁咪就係有 lava 升緊上嚟。咁我咪即係唔可以失誤跌落去咯。係基本上。咁我跌咗落去，咁點咧？跌咗個傳落去。你啲點解可以向上飛嘅？有少少向上飛咯。沒有什麼逆逆歌，有少少向上。你跳咪會向上咯。呢度都係要行喎，似係。咁樣唔好重玩呢隻 game。我對翼好擋視覺，老實講，我睇唔明。乜嘢？扯住啊！不如你喺呢度 OK， 重玩呢度都係會跌落去，唔唔知搞乜啦。你睇我喺度咁樣墮。我是一隻小鳥。我唔使拉你，可以自己飛到上嚟喎。我想講頭先，唔知係咪啊？你點樣拉我啊？應該唔得，佢要你跳有個騰空嘅力先得，呢個跳唔到。啲放肆可以做乜嘢？哎呀，飛啱啊，飛啊，自由咁飛。OK， 自己跳落去啦嚇。除咗出征，除咗出征。我哋喺最頂試下跳落去啊！好啊，我哋翻嚟玩貨櫃。shit！唔好再記住呢個咩狗屎垃圾貨櫃啊！我哋睇下啲人我想問記錄啊！你攞過嚟爆關個存檔入去咧，係咪可以冇鎖鏈㗎？唔得，冇㗎。啊，有咩點解就係冇啦？唔係你有冇最頂？有冇最頂嗰個？即係我哋 high location 嗰得個。 final trial 啊！ Final trial 哦，嗰度係最頂啦已經。唔記得 set password 接你啊！哇，勁癲喎！啲人半個鐘玩完。 10分鐘啊，好似唔知定3分鐘啊，係嘛？咩有 bug 錯嘅咩？喺兩隻 game 度。我個 only up 都有 bug 錯。實有機吧？用女人。上去最頂先，不如。哇！呢度上半個鐘㗎喎，大佬。哦，係咪？好細，我哋有翼㗎嘛。起碼都15分鐘都差唔多。飛飛。喂，點啊兩位？發翼識飛喎你識飛喎你。你們不配擁有翅膀，只有我才擁有翅膀。自由之翼。自由之翼。翅膀飛，哇！傻仔啊！呢兩個，呢個好似隻飛過條線咯。直接超捷徑㗎啦！哇！喂 OK 喎，其實可以係再飛咯，超捷徑㗎啦！飛落去咯，飛爽啊！超捷徑。喂，夠！跌落去搞乜撚啊？唔識飛喎你哋，不如就咁呢條跳啊！呢度跳落去貨櫃，目標貨櫃。唔要跳底，3000幾米跳底。跳底可以，跳底。咁其實飛唔飛有咩分別咧？中意拍翼。sell 料喎。OK，搽下藥膏先。
食個橙先。哇！呢一路以嚟你嘅艱辛，我哋呢條片呢一個實況嘅生涯，暫時就要喺呢個就結束啦要結束啦。要結束啦我，哋下一次見面就係 content warning 啦，各位。冇下一次㗎啦。係啊，你俾人踢咗啦，因為你揾新成員算啦，揾新成員。你被踢出咗呢個我哋群呢度公開募招，公開募招，有冇人想加入我哋？你只要睇到最後，你就會見到呢條募招嘅信息。打咁到時候廢啊！咧，藍天暗就會出資2萬蚊同你買部新電腦。咁撚有誠意，睇到最後一定要招啦。嗰個星星嚟嘅。OK，星見到貨星唔得，星櫃，星唔得，星星唔加，星星唔加。貨櫃，星星睇到最後都唔俾加。我哋嘅回憶貨櫃過咗啦，終於。我哋玩咗咁耐，我哋跳可能跳先2分鐘，今日玩咗好耐。個鐘，係咪啊？哇！唔係每一步個鐘每一步都有血有汗，真係。真係，我而家行過呢啲，賽道，咋先？見到終點，你見到起點啦，起點就係呢個。骷髏骨頭。OK，收。 啊？ You want to escape the flame of hell？ 點解變到金毛男嘅？ I've concocted a little game. If you're brave, you may try to reach paradise. Not sure if you're capable, though. I eagerly await your falls. And the very 睇下有 first 咩隱藏成就。通關啦，我覺得我哋呢個分冇。從頭再通關，攞對翼從頭再通關應該有，但冇，好似冇，我睇下先，我睇下。唔理啦。你嘅實況生涯今日就喺呢度結束。仲有兩個成就啊！之類我哋成咩啊？呢個就係仲有兩個成就，一個就係可以睇少嘅咩？過1個鐘50分鐘內排完。哇！呢個唔玩啊！呢個超似呢個應該通關啦花毛下一集彩蛋。呢兩個都唔似係玩到嘅嘢嚟㗎。第二個係咩啊？通關啦分冇啊！誒唔玩。誒咁我就玩呢個收到彩蛋咁多位呢個咩過咗10個讚，我哋有彩蛋。咦啊 Let's go 咦啊唔玩呢啲垃圾屎啊！有10個讚，我哋就拍彩蛋。冇唔理啊幾多讚乜撚嘢傻閪讚 Let's go。 OK，呢只 game 被雪藏啦，要行。要退款我退款啦，我2個鐘之內打晒退款。最尾邊個啊？喂唔係喎，佢150粒鐘50分鐘之內通關有一個成就，跟住你攞10分鐘通關 lava，你有2個成就咁搞晒㗎咯10分鐘通關 lava。喎。係啊， OK，可以啊，好容易啊呢個。唔係你直接用 lava mode 通關嗰個咩1個鐘50分鐘嗰個咯，哎 It takes two 搞掂。 It takes two 97蚊咋。 Goodbye 咁多位。